又嚟做光頭殺星啊，好嘛？講翻 cosplay 比賽咁咧，我啊逼我咧點樣可以攞到咧呢啲？我係咁嘅，我先咧就批到學生會個印章會審閱咗嘅，我審閱咗即係之後咧，我就喺後面再偷加，即係個印吸咗落去，我攞張紙啊，之後我再偷加落去啊，細細隻字，即係我一開頭將啲字寫得好逼嘅，跟住咧就再加落去，我就話咩所有學生咧必須參與，咁我逼啊，咁佢就照讀啦，讀嗰個秘書姐姐點會知道喎？不疑有詐就照讀。係嘛？好，睇下先啊！黑嘢一定玩。嚟啦！如果命運冇得選擇，點解如果命運能選擇？點解冇人講如果啊？你講命運有冇得選擇？命運，所謂咩叫命運就係注定嘅。好，講我先。Attack of the Saints。好，我哋嚟到啦，仲係着住威基基浴袍嘅。哦，哇，有3條修女。我哋睇下今日可唔可以收拾晒呢3個妖婦。我聽住，我哋而家咧就執行任務。好，佢話咩啊 ？2 by 2啊，佢 move out。哇！呢條大條羅馬路即刻走啊，走到啊，係唔走係要冧咗佢哋先。睇下先啊！冇做殺手啊，已經係2日冇做。技術會唔會生疏？你哋估下？喂，有車啊喂！別 Carla， 過嚟 check 下。好，嚟緊啦，嚟緊啦，嚟緊啦！一開嚟個男人先，過嚟啊，過嚟啊 ，check 啊！一月落死你啱啦，過嚟，窒息。好，已經 KO 啦。喂，咩事喎？原來已經有條友啦。睇我唔到，睇我，哎呀，即刻拉落去啦，幾醒嘅啦，大叔。諗點做先？而家睇下先啊，右邊啊有幾多？4個人。呢度有條契弟噶啦，望住晒，必定要除噶啦，我諗。你唔係喎，都會走喎，啊！好在着住威基嘅浴袍，睇大家唔係咁易噶，可以着住威基嘅浴袍嚟到呢度，冇換過衫噶。哦，好嚟啦，睇先啊，好小心啊而家。嚟啦嚟啦，前面啊已經啊，哇，好險啊！哇，喊出嚟，睇唔到，睇唔到，睇唔到，睇下會唔會太勁？一嘢落去 ，KO 你！哇，險個剃頭。Give it up, 47. We know you're out there. 佢話：投降啦，47。哇！我有 remain low and quiet。我匿喺草度會唔會太醒目？呢度有2條契弟。Win. Roger that. Over. 哇！嚇死 Cleanup team just found the bodies of Saints Team 1. It was the work of a professional. Our target is still on the loose. 佢話咩啊？佢話揾到他，佢話有啲 body 揾到喎，但係咧而家，哇！睇唔到，睇唔到，睇唔到，睇唔到。We know you're out there. 哇！佢點解會知啊？黐線啊！係咪係有聲定乜鬼嘢啊？係點解佢會知道我係嗰個草叢堆？黐線！對冧你，正蠢材！好靚，又諗一件。
好醒目你睇下，我咁樣買裝佢，呢個粟米田嚟喎 ，cornfield。啊，繼續遞進。等等啊，等等啊，咩事咩事？叻機，停一停。有幾個兄弟叻㗎？掹上網線，掹上網線。我而家要首先等陣先，我第一件事要 cut 網線，驚輕機。OK，收到啦。因為太耐咗冇玩，唔記得咗，收到。Roger，信前進。木村係嘛？而家有冇？冇搞，大部分都順我繼續㗎啦，好嘛？因為嗰啲行雲流水。OK，我繼續，我繼續，收到收到，我繼續打㗎啦。有咩事你再嗌，我會 feel 到你哋。前面呢度有條契弟。哇！呢度好多人喎，黐線喎，好彩我識得你。哇！我即刻兜路行先，大佬。哇！黐線，係咁樣落嚇。哇！你依家投降咧，我啊俾好嘢你係嘛？都係嗰啲嚇中學最重要咩？而家咧，你而家認頭咧罰少啲啊，個缺點啊唔記金金啊，呢啲係廢話嚟，你千祈唔好聽。哇！爭啲俾佢發現。嗯，喺邊呢？我喺邊呢？喺邊啊，契弟！又諗一件。好。呢度會唔會有啲咩道具可以用？哇，道具啊冇，不過都有個 checkpoint 啊！入去睇睇啦，有個急救箱 ，radio 有用啊 ，radio 上場就係、哇咩嚟啊 ？Hula girl，呼拉女郎，要邊個 ？radio 啦定點啊？上場就係靠 radio 過關啊！擒翻出槍先，哇！3條女喎，而家仲未冧到一件陰功。可唔可以喺呢度係咁引啊？開個 radio 喺個麥田圈，跟住中間度不斷啲友就入過嚟。你睇下，呢個修女，你估佢會唔會咁蠢過嚟識 radio？是唔是？是唔是？帶 radio 順過彭三順。好嚟啦，條女會唔會過嚟？有條友嚟啦。有冇聽到咩聲啊？好嚟啦嚟啦，條友。邊個 turn on radio？條安，啲白痴仔啊，點會無啦啦有 radio 啊？用下腦都知，真係超級大傻仔。好，有一件。好，我再執翻先。大鑊啦！有黃色喎，佢係咪又嚟查？死啦死啦！佢係咪見到條屍？大鑊啊！睇唔到睇唔到睇唔到！我好似睇唔到喎，玻璃翻喊唔出嚟。Still alive 未死嘅啊，佢話。嚇死 ！Suspicious， 哇太出啦，可能我 radio， 好彩未發現我係一個着威機，未知道仲係一個着威機肌肉圖嘅人嚟殺。哇你睇下先啊！哇哇哇！殺！修女，哇！修女喺嗰度啦，佢喺度 report 緊俾個修女聽喎，啊，告狀喎嚇，我呢度有3條契弟，睇睇先。
你修女行咗過去，好似係咪呢度冇咩人？我冷靜少少先，唔好急，睇清楚，因為唔好行錯。稻草人3，我而家就係稻草人3啊！你係大隱隱於市。我 check， 我繼續檢查。47呢個光頭佬喺附近。叻係地圖問題，係啊，因為呢個喺個麥田圈係叻啲嘅，即係太多啲嘢喐下喐下。我盡快過，收到啦。我呢個修女企喺呢個位係咪可以對冧我？心諗我有少少心喐喐想即刻扮瓜佢個頭啊！佢呢個又睇我唔到。哇！有2條友得喎，佢都及住晒。好 out， 點做啊，各位兄弟？好，條女行開咗。我哋我而家咁樣扮佢會唔會得唔得？會唔會太勁？Louisa King eliminated。使唔使收屍啊？我哋睇下有冇機會收到啦。喂，冇睇唔到，睇唔到，拖你入去麥田圈。冇發現 ，no， 懷疑啫，冇事，你睇錯啊！一剎那幻覺。喂，有條友嚟緊啦，契弟就一摸，即刻行開第二度先。我啲翻。Suspicious， 佢唔知咩事，可能暴斃馬上瘋啊！個修女唔似，可能入咗呢個係叛逆修女，做一啲唔見傷風化嘅事。哦 ，got a situation，stay alert， 我冇事，先諗一件，而家有冇好窒？仲係叻啊！194，我快啲過啦，因為喺呢個麻煩，呢個地圖就一定要依賴呢啲粟米田。唔好意思，晒個冧先，講真，盡快過，我 clear。喂，件事仲未完，佢話好多哇！因為我唔過呢度，我啊死硬，我着威基肉袍冇可能咁樣直接過去。哇！呢度有條契弟，哇睇你唔到。望邊？佢望喺呢邊，我過唔到，按住。等等，收好快過。真係有草啊叻，收到啊。係嘅，應該係嘅，因為草咧比較多嘢路，係咁嘅。啱啱醒目個坦克同我講嘅，有草我會叻機。佢醒目啊個坦克，一睇到就知。我諗到一件啊，仲有2件，好快，俾少少時間我。佢仲唔望第二邊啊喂？喂，有2個大佬，我想冧都唔得。過緊嚟啦！佢行孖咇喎，大佬佢哋會唔會太勁？快啲！哇！大隱隱於市，會唔會太黐線咁樣過去？靚到照過啦，無驚無險又過一 part。Somewhere out there， 慢慢揾啦，我走咗第二度啦啊！我想炸，我又想燒咗呢個麥田喎，好似上關咪炸鬼咗個油站嘅，你估我再炸成個油田燒鬼咗佢啊！呢個粟米田，好嚟啦 ！Suspect may be close， 佢話疑犯喂 no， 哇好險，哇周圍都係人，黐線，入到去唔得喎。哇！喊出嚟！即刻衝入去先，拜拜！你入去麥田圈，我唔信你睇到我黐線！哇，咁多人！
喺呢度啊，蠢材！哇！我殺多件，哇！契弟就得冇啊！鹹咗人點解會知啊？黐線啊！伏低先，哇！鹹咗嚟！哇！條女過嚟做咩啊 Give a what up to JC for me. ？Give a 咩 what up to？哇！ Later. 你唔好做呢啲咁嘅嘢啊！對我，哇！我好彩啊！我以為佢會做啲咩羞辱我，好險啊！哇！鹹咗嚟要又冧翻第一件，急得滯啱啱 sorry。因為我想快，因為我見到你嗰個會叻機啊，見到粟米田，我心急啊！攞翻 radio 先，攞翻個收音機先。我黐線啊！精神病一出嚟就想即刻將阿達叔一軍匿翻入去先，豈有此理！係邊一條契弟？哇！好嚟啦 ，radio 過嚟啦！喂，呢個咁多人，如果要殺嘅話，係殺到天光喎，可以啊！好嚟啦！佢 What are the scary 啊？我有咩咁鬼驚嚇係咩嚟？收音機咯！哇！想即刻走，你真係你都叻仔喎嚇！佢覺得奇怪，佢冇可能。但阿叔都你精我都唔笨啊，係嘛？我奇怪，佢有乜可能嗰個有個麥田圈入邊有個收音機，佢即刻就契你走得冇？但可惜啦，佢已經中我計，不歸路已經上咗條，殺晒會有彩蛋。哇！真係可以着稻草人衫喎嚇！但你想唔想我換？定係繼續威機機？我想問着稻草人衫入邊啊，企喺度咁樣，跟住就可以冇事咁繼續扮稻草人定點？呢係草有用定點？好順癲佢！收音機係過關嘅關鍵，收到啦，吉祥物嚟啊嘛！入唔入到去你估？哇！呢度已經有條契弟。綁鞋帶啊！綁鞋帶啊！我幫你綁埋呢條啊，上面我即刻拖埋你入去，乾手淨腳。哇 no way no！ 哇！即刻入翻去，黐線，拖翻入去先，大佬，拖入啲，唔好俾佢咁易見到。好。前面啊有個修女，跟住咧仲有條契弟喺左邊嘅，暫時兩條友入到屋就會比較着數啲，因為可以擺修女條屍入去啊嘛。真心唔想換，如果換咗威基基肉蒲上星期玩咁耐係為咗咩？好啊，唔換咪唔換咯，冇問題。哇 ，hot wire 有 engine 喎，有咩用啊？哇，咩事？滾龍滾龍，我奇怪，佢係大鑊啦！佢話點解有啲剪草機？我話又會有一個人，有個無知嘅市民又會嚟啦。好嚟啦嚟啦嚟啦！佢熄咗呢個收割器。我修女會唔會睇緊？哇！喊出嚟，修女咁啱趌出嚟，我冧唔到條契弟。喊出嚟，咁醒目，哇！即刻走啊！你睇好正喎，呢啲友即刻翻嚟原本嘅崗位喎，精甩尾喎。哇！仲想攞槍瞄啊，叔添。嗰啲紅紅地係咩嚟？修女，哇！踎低唔知做乜鬼嘢，嚇得我。點啊？而家可唔可以咁樣即刻跟入去？唔得喎，隔離又有一條友喎，好醒喎，識得行孖邊。而家咪跟入去，試試啊！睇嚟就有冇出嚟，冇出嚟，冇出嚟，睇
繼續啊，繼續睇風景，啱噶啦，乖。洗手啊，洗手啱啦。我而家都要洗手啊，殺咗啲賤女人。我即刻收你條屍，乾手淨腳，洗乾淨隻手啦。哇，附近好似已經有人啦，雷達已經有。好嚟啦，點啊？斯文啊，生日快樂嚇！有睇台啊，你女朋友？哇，等先啊，睇睇先。依家又點做咧？好嚟啦！好有人嚟啦！喂，手唔快啊，收音機喂，卡住咗，喊出嚟，黐孖筋！我咁我扯條友入嚟唔得，喂，精神病個收音機卡住，黐線！喊出嚟，精神有問題，即刻懟冧佢！哇！若不是達叔反應快，喂大鑊！哇！踢佢出去啊！有冇第二個喂？我想焗穿咗牆，喊出嚟，第二個嚟緊啊！喂，佢會見到條屍喎，黐線！點算啊？冇時間收屍啊！我見到驚佢懟冧阿叔喎，喂，大佬，哇！入嚟先喺呢度，正常佢應該入門口嘅，冷靜冷靜。有人啊！喊出嚟，一個一個，好啱啱好，快快快！哎，遮住啦！有冇？喂喂，你入啲唔入啲？你都幾賤喎！嚇，你都醒目喎！喺鬼門關度救翻自己命，你入嚟一嘢勾落去，打死你 ！Suspicious！ 又有一個啦，又有一個嚟啦，喊出嚟！過嚟過嚟！喊出嚟！入嚟先得㗎，喂！你唔好咁樣掛住望，你唔好報串啊！我話俾你聽。我大鑊啦，有幾個人嚟緊喎，喊出嚟！喂，啱啱又有穿牆喎，可以下咩穿牆 attack？ 好嚟啦，你過嚟先，你唔好咁樣喺度亂咁報串。你冇調查清楚啊，大佬！好嚟啦，過嚟，你入嚟！黐線，佢精神有問題。入嚟，入嚟，啱啦！乜黐線啊？點解唔係攔佢？照打死你冇問題 ，clear。好，唔使講咁多啦，呢啲臉撞我你先。好，反應太快，葉問。俾你發現多一招冇問題嘅，好又埋咗，又做咗好事啊！好犀利！喂，咩個收音機又嚟啊？我會唔會因為咁樣一路開住收音機而殺晒成隊所有軍隊啊？你估會唔會？精神有問題，講真哥。呢個 game 真係黐孖筋嚇！喺嗰個收音機唔知喺室內聽下有轉移魔法飛鬼咗，哇！你睇下終極秘技，你睇下穿牆術、穿牆殺人大法，你有冇睇嗰個甲賀忍法帖有條友開咩匿喺埲牆嗰度啊嘛？哇！犀利你睇下，會 back up， 我理得佢會唔會 back up？ 我照殺，有 back up 我照冧啦嚇！你有冇睇過甲賀忍法帖？喂，我而家收翻部機先，精神有問題，哇！黐線！好，穿牆殺人事件啊，話俾你聽，唔係個個識㗎。甲賀忍法帖嘅超必殺技啊！嗰個叫咩啊？嗰個匿喺埲牆嗰條友，我都唔鬼記得個名嘅啊！嗰個又係死得勁快，光頭啊嘛，又係大隻咁樣，唔出聲咁樣噶嘛，大地在我腳下，你睇。威基基肉蒲啦，傲視粟米田，行邊條路？請
你哋選擇，會有個 checkpoint 喎啊！哦，佢話 reward 我喎，佢話 reward 我殺得咁漂亮啊！哇哇哇！黐線，即刻賺壞咗，即刻有人嚟發現我。呢啲機器有冇攞嚟戒人啊？一嘢剪落去。哇！前面有兩條契弟。點啊？左定右？入田。用收音機飲入房逐個殺，我驚殺到聽朝啊！繼續忍啦，忍多幾件先啊！好，咩 King of Chinatown 好嚟啦！我點解聽到啲 radio 啊嘛？聽錯啊！好啦，有個多事嘅小朋友過緊嚟啦，即刻送佢歸西，過嚟。Who's there? Who's Identify there? yourself. 我會唔會答你啲話？ Command false alarm. Nothing to report. 想走啊！冇咁易啊，大叔！叫得你嚟，點會咁易俾你走啊？敬酒唔飲，飲罰酒，吓！即刻拖佢入去先。停屍間啊！呢度真係臨時停屍間，哇！已經4條屍啊！望全路上有人陪你，我乜揸車咁走仲好啊！啊，一嘢碌落去，你係幾瀟灑行得，大搖大擺，哇！仲有條契弟，過嚟啊 ！Radio， 哦 ，what the？ Man, I think someone's dicking around with the radio. Stand by. 喂，有人喺度玩緊 radio 啊，小心喎！好。好暗度陳倉，哇 Hey, Mr. DJ. Got a DJ? request for you. 我咪 DJ 咯，契弟。好嚟啦，又殺一件，又做咗件好事，又殺咗魔警，呢度仲有一條契弟，殺唔晒喎，講真係，野火燒不盡，春風吹又生。我真係黐線喎，大佬，係咪殺唔晒㗎？咁多真係難啲，講真，無限敵人點算啊？但我都要殺咁啲嘅，大佬。你話雖然話殺唔晒大佬，但係我唔殺係過唔到去喎。有啲地方係個你唔殺咁啲人好難玩喎。好似呢條契弟，佢入嚟啦，係嘛？A Salafi somewhere out there. 好嚟啦 ，radio， 係你先，好開咗啦，聽啦，好嚟啦。Man, Yankee November here. I hear some noise. Hear some noise, come on！ 好傻仔你啊！人類總是要犯同樣嘅錯誤。我嗰啲可唔可以及住啊嘛？我行開咗啊！哇！ I recommend you start acting like the people around you. 講咩啊 ？I recommend you 咩啊？佢話你唔好小心啲。我話我建議你咧就唔好亂嚟。哇！你真係陰濕到賤到點玩？喂，真係唔識玩，開咗你走，收音機頂係冇，你就咁過去殺。你不如清場，我唔清場，前面有兩條契弟啊，即係我都唔想清，講真。佢擰住頭，我咁樣攞狙擊槍，攞咁樣掟佢個頭得唔得？跟住再掟埋第二個，你快啲，因為好麻煩。point shooting 啦，用禁忌嘅絕招。好，砰！會唔會太勁？好，冇人發現嘛？
暢通無阻。哇！本能啊冇乜啦，一陣又要補充，大佬。 Take point. 我收一收視先拖埋喺二邊啦，唔好講咁多。拉入去，哇！有人嚟緊咯，黐線喎，真係四面楚歌，大佬。哇！嚇得我，一早應該咁用禁忌嘅招數，唔可以成日用啊！我唔中意用呢屈機招，講真。如果唔係叻機，我會慢慢玩，講真嘅，真係冇呃你。 我先拖埋呢啲先，拖後少少，大佬，冇俾人見到。好放低，我諗爆頭喎，講真，黐線喎！前面呢個係咪人嚟啊？摁下摁下呢條契弟，殺唔殺得？會唔會俾人發現？我做咗摁都幾難射，殺！ 爆頭，咁我喊出嚟，精神病咁都見到，睇唔到，你睇錯啊喂！我有冇射中佢個頭？我想知。哇！趁佢哋行嗰邊，我行嚟呢邊先，大佬。聲東擊西，我咁樣喺麥田圈係咪慢慢冧一件一件咁冧得唔得啊？好嚟啦！ 發電機，限停。有冇得用呢個電鬼死佢哋得唔得啊？哇！喊出嚟已經係發現咗我嘅着威機嘅肉圖，收翻支槍先。好，德蘭修女1號。 好，繼續啊！暗度陳倉，佢表面上佢哋好似打草驚蛇，實際上我都引開佢哋故意嘅會咩事？揾到條屍，你咪過去咯。喂，睇下先肯停。哇，咩嚟啊？有隻狗骨喎，有咩用？ 係咪有狗啊？可唔可以引隻狗出嚟？旺財食嘢啊！哇 ！What the？ 我有啲奇怪聲，佢都講嚟啦嚟啦嚟啦！過嚟！ 殺一件先，補補本能。殺唔殺？哇！前後夾擊啊 ！Hello！ 哇，好險！啱啱如果我動咗殺念啊，大鑊！哇，險個剃頭，黐線！ 等陣先，可能又要繼續用收音機帶飯。哇！呢度有嚿嘢喎，好 ，Today is a good day to die。穿牆射，我肯定唔會死，唔會再死。諗細。 諗先，哇！又播啲翻，冇嘢冇嘢冇嘢，放心。我真係好難玩喎，大佬。收音機啊？定點啊？先殺咗呢條契弟先，講真。我hunting，佢哋而家黐晒線。好，你夠膽入嚟啊？夠膽廢柴！ 哇，好難射，黐線！佢啱啱我喺個麥田圈，佢哋點樣下下追住我嚟射？我咁樣射都覺得好難。
背住佢黐孖筋，哇！本能都冇晒，喊出嚟。收音機啦，老招數。 Want to know the scary? 好嚟啦，邊個嚟？呢、個嚟緊啦，嚟緊啦，嚟緊啦！先諗一件先，我哋一唔殺真係過唔到啊！有冇本能？想出超必殺技金筆技嚟啦！殺咗你！好 ，K 過第一件。咩亨廷黐線啊！哇，佢咪嚟緊啊嘛！ 一嘢勾落去，唔俾你出聲啦！一嘢屈咗你，好，冇事冇事，天下太平，冇事係嘛？好，暫時係嘛？冇問題，有兩個德蘭修女喺嗰度，得返2件。 有機會啊！有得 climb 喎，點有咩用啊？唔係呢個 climb 入去，哇！好危險喎，黐線喎，呢度都好多人啊！點 climb 啊喂？ 好睇下先啊！我啲睇唔到，點玩啊？哇！真係黐線喎！嗰條友背住我啊，應該冇事啊！我喺呢度。哇！呢度有條女，點 climb 啊喂 ？climb 唔 climb？爬右邊收音機，哇！等等先 ，climb 啊！ 試下啦！哇喂，快喊出嚟！唉，佢睇我唔到啊！冇人開槍喎喂，大佬！有啦，大鑊啦！睇下先，我攞轉頭高空雜物掉落去。 喊出嚟！我呢個應該係引佢過去嗰個高位嗰度引人哋咩啊？等佢行過去，跟住我即刻射斷嗰個嘢，等佢砸死，應該係咁。呢度啲磚頭已經冇用啦，我一守住呢度長板橋。哇！條女射緊我喎，豈有此理！哇！係咁攞啲 AK。 我都有 AK 啊！怕你啊！我守住呢度，我守住要道，佢哋唔上嚟，我就有機會啊！我就好多血，我條女喺呢度。得閒修女，掃落去，掃死你！哇！豈有此理！出嚟！ 臭八婆，緊啦，死硬！哇，射斷咗，但係冇威啊！不死之身咧，喂，死咗啦，死咗，嚇死咗喂！會有咩耶穌護體定乜鬼嘢好？下一個，哇，重傷黐線！我想開啊，可唔可以開着收音機啊？有啲伴奏。哇嚟啦，好遠喎，大佬！ 我而家係匿唔到噶啦，呢啲而家已經勢成水火，似乎佢哋都唔落嚟，爬落去先啦，搏一搏啦，點都要咁樣啦。好，對面射過嚟，冚到陳倉，好條女喺嗰度，似乎要喺右路突入噶啦，衝入去，撲低，成功逃走。好，冚到陳倉會唔會太勁？ 好，我哋繼續呢個沿路突入，未輸啊！有賭未為輸，睇唔到，哇！喊出嚟，黐線啊！
死咗啦已經，我俾人十面埋伏，入草入邊太多人，嗰陣啱啱如果唔係我爬上去就真係喊出嚟，我係俾邊條契弟發現到，哇黐線由呢度行過去，哇血都吐出嚟。我哋今次試下唔殺人，盡快去翻嗰度先。點玩啊喂？又卡3日，黐線！太多人啦，講真。You are hidden within the con if you remain low and quiet。佢話如果你細聲咧，佢話你永遠唔會俾人發現喺粟米田度。啊！話呢個有啲佢哋話你黐線，即刻勒死你！好漂亮呢下，我即刻掉落去啦，花粉池度，好做化肥，人體化肥，好靚。秘密通道喎，揾到嚇，揾到條棧道喎，哇醒目嚟啦！你話我跑都仲得啊，會唔會太勁？我可以出去喎嚇，唔得得唔得？得喎，真係，哇會唔會太勁？揾到條秘步你啊，大地在我腳下，係啊，望住夕陽，你啊，邊個敢射我？誰敢殺我？毅然照行，會唔會太勁你啊？跑步都得啊，當街攞跑，唔俾我行喎，食屎啊！我仲以為嚇，我仲要揾到寶，喊出嚟，咁蠢啊！你睇下。有冇隱形牆結界陰公啊？佢話唔得，我要挑戰難度啊，唔可以。個殺手嘅靈魂呼喚緊我，喊出嚟。我要繼續行呢啲咁愚蠢嘅道路啦 ，dead end。過關我都想過，好快好快好快，放心放心，小心天有眼。而家係咪冇咁靚啊？喺呢啲地方嚇？有兩條女，殺邊個先？係邊個見邊個容易啊？呢個啦，見邊個易殺就殺啦。後乜砸鬼死佢！哇！呢度已經有條契弟。哇！守衛極度森嚴。哇！呢度哇！即刻攞槍行我，豈有此理！喂，佢出咗嚟喎！我想即刻懟冧佢，哇唔得，有人望住，候住啊，喊出嚟！哇入邊有人，唔得啦，一定係要諗計仔逐個擊破，先諗邊件好啊！四面呢個真係守得好好，佢個陣殺咗啲守衛先，我知啊。我都想殺，話呢條契弟已經嚟緊啦，因為佢哋行孖咇啊，好難殺。你睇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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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咁易殺。你睇下，我行緊過嚟嘅時候，嚟啦，冧咗一件先講啦。我掉入去公廁先，我都想匿入去屙個屎先啊！喂，快啲好嘛？你冇喺度慢等等，你係咪精神有問題？黐線！好，呢度有條契弟坐喺度喎，坐得好過癮。嗱，呢度有條契弟喎，唔得喎，冧唔到字。如果我換咗衫啊，好易冧，但係我而家挑戰緊。你哋話想着威基肉袍，我滿足，達叔一定幫你哋。好彩 Radio 仲喺度，護身符。好，嚟啦嚟啦，調查下，係修女嚟定邊個嚟？通常得一個嘅啫，修女。會唔會對冧到你？你唔好偷我 video 啊！你識還識啊？好，識咗啦。
係走啊，行慢啲契弟，再開個正契弟，我擺入啲睇你。喂，過嚟，喂，修女，聽唔聽到啊？驅木位啊！我多一條友喊出嚟，咦唔係喎？嗰位修女話呢啲鬼古靈精怪，我唔敢去咋嚇，係咪又係修女嚟？係啦，又係修女啦。呢個修女真係好管閒事，以為你驅嚇道高一隻，魔高一丈，係啦，嚟啦，識啊識啊，衝過去，準備啦！好啦，節節飆過，你唔好行咁快，你唔好行咁快啊！契弟，你唔叫你唔好行咁快，仲快啲一人踢你屁股。好冧咗 KO。好犀利，完全唔用花巧嘢，就係用嗰個收音機。我善用咗佢嗰個驅鬼嗰個特徵。好嚟啦，有冇叻機？有冇 ？OK 係嘛？繼續啊！繼續用收音機先。哦，有人嚟啦，執翻嚟先。哇，喂喂，睇唔到，哇，險個睇頭，黐線。好嚟啦，有人嚟緊啦。佢揾唔到收音機，啲奇怪，啲聲喺邊度 Hear 嚟 me? ？Hear me？有鬼啊！你信唔 Yeah, 信？I got nothing. There's no threat. 哇！ Over. 即刻走啦！驚鬼呢條契弟。我點玩啊喂？其實呢度唔使理啊，不如我哋直接折返啦好嘛？我直接去射嗰個第二個修女啦，我哋冇理呢啲契弟啦。啊啲契家佬有佢啦，而家冇咗娘娘。啊我哋去揾第二條啊！我喺前面啦，前面啦，我哋過去對冧佢。哇！我隔離都有人喎，喊出嚟。哇！你睇我唔到，哇！黐線咗咁近。哇！呢個就最勁嗰條友啊嘛。哇！我驚大佬應該點做？我都諗唔到喂，大佬，我而家四面楚歌，右邊呢度有啲人，係咪呢度？我梗係驚呢度入嚟，會唔會見到我啊？喂，我要開收音機，收音機開 shooting 本能上層，我一上唔到去喎。 Suspect might be close. 諗計先，等收音機啊，更上去上層殺晒佢哋嘛？你意思係用開 shooting？ 但太難啦，上嗰度有幾條契弟喺度守住喎，啊，會唔會仲辛苦？哦，呢度有一條契弟， Suspect might be close. 問題係呢度啊，草堆嗰度有幾條友我熬緊，我仲未有個好好嘅對策。音樂農莊決斷點入草，你後面有人我知啊，就係我，所以我唔敢行入去。嗱，你睇下呢度仲有條契弟添。我一開收音機，我最怕係唔知邊條友入嚟即刻我啊，後面嗰條友我啊大鑊啦。我行呢度啊死硬，後面嗰條友應該會睇到我。點算？你睇下，黐線，係咪要冧咗呢條契弟？冧埋佢啦，唯有要冧噶啦，講真。好嚟啦，即刻收埋 what？ 好嚟啦，呢條友殺咗呢條友先。哇，點解會變人呢？黐線，定係佢變咗地方啊？路鬼啊？啊！ Anyone there? 什麼啲？你冇跑 Hear me? ？No one 啊！ Nothing here. 你冇跑？喂，你真係好賤喎嚇！咩嚟啊？
槍係嘛？攞支大炮先，殺唔到喎，跑得好快喎，阿叔。哇！呢度幾廿條友掹住，真係黐線。點算啊？我真係唔知點玩，講真，第一次覺得好難玩。我諗呢條友又會俾人見到，快少少！我真係想快啊！佢跑得好快，講真。我再行埋啲嗰啲草會俾人發現啊，會有聲啊嘛。用槍引之後用滅聲槍啊！試試啊！好啊，好啊，試下。呢個可能 OK。你又有道理，提醒過我。你又聰明喎，呢個兄弟。啊，引之後滅聲槍，我試試好嘛？先等阿叔裝定。喂，邊條契弟冇？喂，冇啊！差啲功虧一簣啊，你老闆！我已經喺度搞緊收音機啊，黐孖筋！真係好危險啊！做殺手真係揾命搏。好 ，use radio 嚟啦，睇下邊條契弟唔好彩啦，過嚟，即刻扮瓜你！喂，你睇下咁樣喎，你睇下，我喺呢度望嘅時候，算啦，一陣佢趌出條路，我即刻企起身，砰佢個頭。Turn on the radio. Turn on radio，你識咯？ One. 好，識啦，準備啦。佢一擰轉身，我企起身，砰佢個頭，好嘛？ Standing down. Over. 喂，你睇，真係快到你睇下，冇鬼影都冇啊！真係好難喎，唔係咁易。即刻收埋，你唔好睇啊！你唔好望後面。哇，太快又唔得，真係唔得，唔得，太難。放個機喺度，你走太遠。我再走近俾人見到咯喎，試下呢度啦。我行遠啲先。好，睇下邊個過嚟。Stand by。臨得一件，我而家唔可以死嘅，你明唔明啊？我而家係殺咗2條契弟噶啦，我而家死係完全係功虧一簣。Turn that on。起身，好，準備啦。有條契弟起咗身啦，好靚，就爆你頭。好，嚟啦，仲有千萬啊契弟啊！你唔好以為啊，殺一條友已經廢咗咁耐，哇！你老闆。咁鬼難玩你啦！你以為咁容易嚇？我已經花費咁多心機先，我殺一條契弟，真係唔知點玩。講真，四面楚歌，哇嚟啦！邊條友揾到條屍係嘛？大鑊啦 ！Casualty， 我啲翻喊出嚟，好難玩啊！黐線 ，suspicious。黐線，你老闆都係粗口。Roger, command. Nothing tangible yet, sir. Still looking. 好嚟啦，等佢發現咗先，睇下點先。殺埋佢啦，要似乎過唔到，諗諗先。Command, I got more activity in my sector. Could be related. 右邊有2個人，左邊咧就間屋嗰度咧望鬼晒噶啦，肯定係唔得噶啦。嗰度正面衝突咧肯定死，唯有靠右路可以入2步，唔得，呢度已經有條契弟啦。睇睇先，條屍佢會行邊度？我想即刻又再開個殺戒啦！哇黐線，嗰條友 Taking the 唔識 next sector. 哇！交會點喎？而家佢咪多一條友巡更？而家搏一搏，單車變摩托，入唔入到去？入到啊！罰球你俾我行入去，靚波！
好入到去啦，睇你有冇機會咧個修女揾到我位置，偷偷地掟落去算數啦。呢度咁樣，喺度啦，喺呢度啦，見到個修女，喂一格高，咁啊即刻 point shooting 懟冧佢啊！我有啲少少咁嘅興。好嚟啦，修女行遠啲，行遠啲，乖 good。喂，有條友護航喎，大佬。 What's going on over there? 喂，真係難玩到抽筋喎！你睇下，兩條友護㗎，前面3個、4個， Possible situation. 用 point shooting 算數。哇！呢個仲想發現我，你有冇搞錯？你係點睇到我啊？睇我唔到，睇我唔到，睇我唔到，你睇錯。佢喺邊度？嚟緊啦！呢條友啊，你見唔見到啊？佢追緊我，追我唔到，追我唔到。He's not there！ 你睇錯啦！哇，hunting 好彩，仲未發現。阿叔仲未條命仲未命不該絕，大佬難得冧咗。喂，過緊嚟啦！我同你玩到捉啲人先，阿叔都唔流嘅已經過咗咁多關。睇錯啦，冷靜。哇，好賤喎！佢係咁巡邏。睇下先，我有一個修女喺邊啊？去到咁鬼遠咧，佢而家啱啱唔喺呢度嘅咩 ？Cautious 好，暫時冇事啊，又化解一次危機。用 point shooting 懟冧佢啦，好嘛？用禁忌嘅絕招，睇睇先。但我話用都唔係咁易，大佬。你睇下啲友，我咁樣即刻掟落去咁樣，係啊，四面楚歌，大佬。係咩啊？嚟啦嚟啦嚟啦！條契弟等咗你好耐啦，阿叔。按雪定啊！有機會喎！天堂不有路你不走，地獄無門你卻闖。啱啦，我係麥田圈收割啦，小姐。一嘢懟落去，睇下殺手，我話俾你聽，最緊要有耐性。一定嘅呢個，拱你埋旁邊先，唔好講咁多。喂，隔離點解四圍都有人咧？黐孖筋，拉你出嚟啊！我哋冇跟住嚟啊！喂，我即刻匿埋先，黐線！我邊度走啊？喂，我走啦，收工先。咦，你自己執啊！呢班契弟，哇！你都算哇，好彩！我一做殺手就係咁啦。佢奇怪，佢47可能匿喺麥田度啊！佢話冇理由揾咁耐揾唔到嘅，佢話即刻入嚟啦，入嚟我就要去死。哇！你黐線啊！咁遠你都睇到，黐孖筋。我行大路走啦，好嘛？我哋截的士好嘛？我哋出去嗰個大馬路我唔想玩落去啦，因為我已經執行咗任務要殺嘅你俾我坐的士走，即係我冇所謂，行幾公里路我 OK 嘅點解你何苦要我咁樣係喺呢個困獸鬥獸場係要開嗰啲咩爛鬼門啊？即係精神有問題。明明有即係佢係同而家我47就係同嗰個修女一樣，有的士唔截，就我係行翻入去呢個農莊度，唔知做乜鬼。仲有一個，3個唔係殺晒啦咩？等電話。咩仲有一個啊？我冧晒3個啦喎！阿叔佢話我已經冧晒3個啦喎！確定，快啲走！喺元朗有的士，我等緊啊！我都想搭。哇！即刻嚟，又要個高山，又要個谷，哇！完全係力的表現，過到嚟啦！邊度啊？喂！我而家要去邊啊？喂！哇！上面喎，嗰架車喎，前面啊！你見唔見到啊？呢個 van 仔啊，我睇得呢部車可以上得陰公。我過一過去先。
過關係嘛？你俾我過關好嘛？求求你。Command post located。係啊。天使收唔收到？收到。 Mission failed. 你收我皮啦！47。Travis。 I trusted you. 我相信你。 You were given a 你係俾佢委派一個任務，你居然背叛咗組織，你羞辱我！哇，仲用緊摩托羅拉嗰部舊機喎，唔係 iPhone 嘅年代，成功過關，時間啱啱好，真係11點半，講真太好即係會唔會太勁？真係黐線，完全喉嚨都沙埋啦，黐線。唉，辛苦死好啦，我哋讀埋個潮文，我哋差唔多好嘛？我哋讀埋個潮文，我哋差唔多完，揾篇潮文讀，等，啲太急啦，今日我都未準備好潮文嘅，即揾，好準時，不嬲準時噶啦，好叻嘅摩托羅拉啲電好啊嘛，所以多人用有冇咩心水文？因為今日達叔都冇太忙，冇嗰個咩運氣，你真係黐線啊！運氣耐性，我知道嗰個捕獵嗰個殺手嗰個嗰個問題，我知道佢嗰個行路嗰個地方威基基浴袍我仲係着咩 suit only， 我而家就係淨係着威基基浴袍所以佢要獎賞我電腦話我玩得勁快有冇人俾篇潮文我？達叔，星期五咪星期五唱咯，到時我星期五唱歌天與地，臨急臨忙我唱唔到啦，講真，今日已經聲嘶力竭嚟玩呢個 Hitman 已經玩到有冇快俾篇文我？因為我仲撈緊呢個，等下先，有人俾咗條 link 我。即刻撳緊啦，等我同你傾住偈。黐手指嗰個潮文，而家嚟緊5000蚊發達，我耳都聾啊！而家我啱咧係極辛苦，你知我壓力咧，我係真身上戰場一樣，我係嗰種痛苦你唔明嘅，你明唔明嗰種嗰個悲哀即係你想明明可以見到出路咧，但係你走唔到嗰下咧，你係好傷心。我嗰陣時啱係真係流淚咁樣，我點解仲要玩落去？明明已經過關啦，佢係想聽電話，你諗下幾百次你喺度要佢係為咗串人你明唔明？嗰下你個心都痛點解你咁唔生性？你為咗串人，影響大局好嚟啦，收到，好揾到篇潮文啦好嚟啦，睇下先好快，啱啱撳緊入去你哋嗰個乜鬼嘢文生日快樂先。你又屈達叔，我點解你咁唔生性？你好中意講我係唔會講粗口嘅，你知唔知？好嚟啦，今日呢個呢，聽住呢個叫 WD-40 嘅潮文，是咁的。我啱啱咧收到女神急 call， 內容大約係咁噶啦。想問呢，潤滑劑係咪有啲嘢會滑啲，冇咁多吱吱聲噶？有冇邊隻牌子冇咁傷皮膚嘅？我而家好需要啊！你屋企有冇啊？哇！女神咁樣開到聲，我都知咩事啦。冒住幾度低溫咧，去總統商場嗰啲敦倫用品店嗰度買支 KY， 個 sales 問我要有 logo 定冇 logo， 要美國製定日本製，就美國製係冇貨，焗住係買日本製啦。說明書係完全睇唔明，最後咧我仲叫個 sales 咧包咗佢，然後立即飛的亞太區有一天成為亞太區咁咧，去呢個女神屋企，我歡天喜地拎住支包起咗個 KY 咁滿足。一開頭咧見到咧女神咧屋企人咧同親戚喺晒度，我即刻 O 向左走向右走晒嘴，新年快樂，恭喜發財，身體健康佢哋都好開心。女神見到我就拉咗我入房問我帶咗未，老老實實啦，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女神咁心急噶嘛，係嘛？咁拎住支一包咗個 KY 咧送俾女神叫佢拆開睇下。突然佢出咗廳咧，俾咗支嘢老豆，我嚇到屎都飆埋出嚟。佢話阿女阿女話咧，佢個櫃門咧成日打開到吱聲嘛，好煩咁啱屋企支 WD-40 冇晒唔該晒你細侄
嗨，原來要買 WD-40，我心諗今次嗨啦。佢老豆咧拆開咗問：咦？西柒啊！呢啲潤滑劑嚟啊，未見過嘅，日本仔嘅喎，係咪真係好用㗎？咁細支，我唯有頂硬上，梗係得啦，後生仔唔用 WD-40㗎啦。跟住咧我就用支 KY 幫我哋搽滿胃啊關節位，又真係得喎，順晒得嚟咧又冇 WD-40嗰陣難聞氣味，仲帶啲蘋果木嘅清新芳香，最重要咧咪冇咗啲咿咿聲。之後啲親戚一個個圍晒嚟爭住睇支嘢係咩，好在成支嘢都係日本日本仔嗰啲文字，仲要冇 logo， 唔係咧實穿煲啦。不過咧最後咧佢哋話咧叫我留單低個樽咧，就俾佢哋遲啲照住買咁啊今日咧就到此為止，明天我哋繼續做殺手好嘛？辛苦晒各位拜拜。